係因為我好想搬出嚟住，係啦，相信我都係好多年青人嘅夢想嚟嘅。因為咧，你會見到我屋企空間唔大啦，同埋我同屋企人嘅相處啦，或者溝通上面咧都唔係好好，所以我一直咧都好想有自己嘅空間，可以自己靜靜地生活下去嘅。因為佢媽咪好惡嘅，係啦，所以佢想靜，係佢愛我嘅，係啦，戴個頭盔先，係啦，咁所以咧，當初我就係19歲認識呢度啦，然後 Maggie 同埋彤彤佢教我話，如果我可以幫到你自己搬出嚟住，但係你一定要有咗好明顯嘅效果上，我先至會再教你下一步。咁所以咧，當初我就係冇諗過啦，我以前係每日操2個鐘運動啦，都冇馬甲線嘅，我係勁想着嘅短衫咧有條馬甲線啊嘛，但係就係透過產品啦，幫我改善咗腸胃嘅問題，而我好快咧就可以2星期練到馬甲線啦。冇錯，咁所以咧我中間咧，我係之後有諗過咧同朋友開瑜伽嘅 studio， 因為我好中意做運動，讀書唔叻冇學歷啊嘛，咁所以咧，但係發現原來出邊做生意咧投資好高啦，風險好高啦，而我都咧冇生意嘅頭腦，唔識搞咁多啲噼里卡啦嘢啦，咁所以咧我就係冇諗過，原來了解完呢一邊喎，呢度反而係唔需要投資啦，風險勁低啦，亦都係唔需要即係囤貨咁樣啦。咁所以當初19歲嘅我嚟講咧，銀行口係唔過1萬蚊嘅，而我亦都可以發展呢個生意咯。咁所以咧，我冇諗過就係因為我放棄咗去外國讀書嘅機會啦，俾1年時間自己喺呢度全力以赴去發展，就係透過呢1年入邊咧，我好短時間有效果，我同彤彤2個月考晒唔同嘅認證，然後考晒唔同認證之後咧，我哋就喺呢一度將喺呢一度揾嘅收入咧。喺20歲嗰1年就開咗自己 studio 啦，同埋搬咗出嚟住啦。相信咧20歲搬出嚟嚟講，一啲都真係唔容易，因為屋企人係完全唔支持同埋係冇 support 過我嘅，所以我全部都係靠自己喺度揾翻嚟嘅錢嘅。咁所以咧搬屋去到我最近呢一次搬屋啦，又係更加靚嘅，配套更加好啦，亦都會有 gym room 啦，同埋游泳池。比起我童年嘅朋友咧，係我而家生活係多姿多彩同埋豐富好多咯。咁所以咧，我亦都想再分享下邊張相，我覺得我好開心，因為咧以前我哋屋企咧係真係唔算好有錢，我哋嘅慶祝節目咧就係出去披薩客食披薩，就已經係最大嘅慶祝㗎啦。咁所以屋企人為咗慳錢咧，從來我哋都冇搭過飛機出去玩，但冇諗過就係因為我幫人減肥減得好好 ，Herbalife 俾咗好多嘅旅行同埋體驗我。我喺呢4年入邊，我去咗無數嘅旅行啦，同呢班哥哥姐姐咧一齊玩啦。佢嗰陣時係最細嘅，而家唔係啦。睇住我大係咪？係啦，咁所以咧，慢慢去咗好多唔同旅行之後咧，我終於明白到咩叫做放眼世界、擴闊視野呢幾個字咯。係啦，同埋原來人生係真係可以好好玩，而唔係淨係返工放工，人生都可以好精彩，就係可以靠自己努力同埋打拼咯。冇錯，咁當初咧就我同 Eunice，佢係我第一個客嚟嘅。係啊，咁所以頭先咧，中咪都分享咗2種收入嘅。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即係幫人哋減肥第一啦，第二咧，你見唔見到佢嗰個轉變咧，其實係好令我感動嘅。因為你冇諗過做一個行業係你識咗一個人，你同佢投契做咗朋友，你幫到佢，你幫到佢屋企人，佢係每個月俾一個好唔錯嘅家用佢，係我教佢㗎。你知唔知咧？係好多人都冇俾家用屋企㗎。其實嗱，因為我覺得咧係我自己覺得係要嘅，咁所以我當初識佢咧，佢真係好似一張白紙咁樣，咩都唔識嘅，真係靚妹嚟嘅。咁我唔同嘅，我成長咧，我獨生女，真係比較獨立啲同成熟啲嘅。我遇到佢，我覺得佢好受教，好乖嘅，我就教佢咯，就冇諗過佢喺呢度好努力，佢係俾一個好唔錯嘅家用，佢屋企係交到租嘅喎，嗰個家用係咯。咁所以咧，我哋嗰陣時好快就考晒牌啦。咁看似都好一帆風順啦 Eunice 咁嗰陣時我哋好快都揾到個好唔錯嘅收入啦。咁我相信好多人都會覺得，哇！你哋全部都講得咁好咁開心，有冇啲困難嘅咧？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嗰做呢一行最困難嘅地方，同埋可能你自己少少嘅心得俾大家知道咧？其實我覺得呢個生意咧要做係唔難，但係最難嘅係自己嘅心態咯，係啊，同埋情緒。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咧，講真做法一定係教晒㗎啦。但係點解我當初會停留咧？係因為我好順利啦，一帆風順啦，但係就係因為我太幸福而忘記咗我擁有咗嘅嘢咯。咁所以當初咧就開始停留咗我嘅進步啊！即係我開始有客都唔想跟啦，唔想自己有客啦，
我手機係會開飛行模式啦，我覺得同人傾偈好攰啦，跟住然後仲會覺得又唔想運動提升啦，咁所以當初咧慢慢因為停滯咗進步之後，我開始出現咗啲同人比較嘅情緒。而呢啲情緒咧就係會令到我唔開心，咁但係發現原來都要生活㗎喎，一啲現實嘅所逼咧令到我覺得哇，我真係冇錢交租啦，俾唔到家用啦，開始生活唔到。其實我中間係有諗過不如搬翻屋企住，或者係出去揾翻份 part time 去發展去部 life 嘅，係啦。但係點解我會打消呢個念頭咧？因為我覺得我一嚟會辜負咗佢哋教我嘅嘢。講真，我覺得呢個生意真係自己嘅喎，邊人咁願意用心去教你去做啊？咁所以加上我又會等於同屋企人承認咗，我當初反對你哋嘅聲音，即係我就係錯咯，我就係要翻屋企，我要靠屋企咯。咁所以我就重新面對翻自己要進步嘅位，重新整理好我嘅時間表，就發現原來呢一行真係好簡單，教好我嘅班，跟做好嘅客戶，認真做好溝通，令到佢哋有效果就係咁簡單。咁所以原來我冇諗過。就係因為呢一啲嘅低潮同埋呢一啲嘅挫折，而令到有 Eunice 嘅2.0嘅我咯。而家嘅我發現，原來我同樣嘅工作，但係我嘅能力係比以前加大咗，我嘅收入亦都係因為我嘅能力而比以前再加大咗。咁所以就係正正呢4年我嘅高高低低，令到我嘅心態越戰越強。我係一個好堅持同埋好簡單嘅人。而家咧就亦都吸引咗一班專業嘅人士，讀書比我叻，比我更加優秀嘅人成為團隊同埋發展咯。咁當中咧，你會見到有係做審計師㗎啦，亦都係會有做廣告㗎啦。咁而呢一個最側邊個女仔 Alice 咧，佢喺澳洲讀緊營養嘅，而佢男朋友咧都係做緊物理治療。佢哋而家都喺澳洲嗰邊咧會發展緊，未來都會喺呢邊全職咯。咁而呢一個咧就係 Yanny 啦，陣間佢都會分享，佢係時裝店嘅老闆娘，而佢先生咧都係一個專業嘅人士嚟嘅。所以冇諗過，其實呢度好簡單，讀書唔叻，但係呢個生意好神奇就係你可以揾一啲比你更加叻同埋更加優秀嘅人去成為團隊咯。只要你願意努力就 OK 㗎啦。好啊，咁你會唔會分享埋你而家最尾啦？你有咩目標咧？我有目標就係佢哋啦。真啲啊，唔好再講嘅。係，唔係我覺得係因為人，即係因為人，所以令到我想留喺呢個生意上面。因為講真，我Maggie 校長佢哋由負債行到而家呢一步喎，佢哋真係令我明白到咩叫做平凡嘅人、非凡嘅人生咯。講真，以前講夢想喎，發夢嗰個夢啦，係咪？咁但係咧，而家就係因為呢班咁好嘅人啦，同埋佢哋就算而家咁收入咁好，佢都願意出嚟教我哋咁無私嘅奉獻。喺佢哋身上咧，我望翻自己嘅價值同埋開心。我覺得如果我繼續同呢班圈子嘅人一齊咧，我係會持續去進步，同埋我覺得呢班朋友都一定唔會害我咯。咁所以我自己咧都望到我自己喺呢一度可以成為呢班咁好嘅人，將呢個咁好嘅地方傳承落去，同埋可以咧跟上佢哋嘅步伐，收入可以財務獨立同埋時間自由，呢樣嘢係我望到嘅咯。咁所以我都會繼續喺度努力㗎。好啊，一齊俾啲掌聲 Eunice 啦！冇錯，因為咧，我想補充啦，我哋咁多個年輕人頭先分享嗰啲咧，其實個個都可以翻屋企㗎。即係所以我度回想翻，我覺得我哋都係非一般年青人咯。我哋唔想靠人，即係想透過自己嘅努力去揾我哋自己想要嘅夢想同埋生活咯。咁最後一個分享嘅。